呢個世界永遠得你自己一個，你望唔到其他人噶。我淨係想要啲正常嘅反應啫，有咁難咩？咁點解表弟又唔喺度住嘅？唔好再掂我，你咪想再嚟過啊！佢哋而家之所以相安無事，就係因為我唔喺度。我都想走啊！我要離婚。我想你搬翻嚟住。冇可能！我要佢一世都記住，佢做錯嘢唔可以當冇事發生過。你而家咪真係好逃避現實咯？喂，有幾多個人喺度，咪幾多個人一齊食咯。